大家好啊，今日係2025年11月30號。今次我哋嚟講下最新嘅新聞，主題係最新嘅 AI 自動化工具，你都唔好錯過。首先講下 Lindy DeMai，佢今次被推介為2025年最勁嘅自動化軟件。佢嘅 Enhanced Application Modeler 功能真係好人氣，唔再冇得你手動逐個點。而家可以一次過掃描多個欄位，仲會自動選擇有關特指，有超過4000個集成功能，真係好癲。第二條新聞就講到 Gumloop 呢個平台專注自動化，佢嘅 Chrome 擴展可以錄製瀏覽器行為，簡直係無代碼自動化嘅救世主。有冇搞錯？最低只需$30就可以訂閱，簡直係可以輕鬆搞掂一切網絡任務。再嚟就係 Vellum DeMai 呢個平台，讓你用自然語言命令創建 AI 代理，需要設計、測試同埋啟動 AI， 超易用。最正就係佢有免費計劃，跟住就係 Zapier 呢個仲係最出名嘅無代碼自動化工具。佢嘅 Chatbot 係你做事嘅小助手，唔好諗多，快啲用 Zapier 連結唔同應用程式。最後就講 End-by-End， 如果你係開發者，呢個開放源碼平台允許你想點做就點做，啲自動化工作流由你控制，有免費計劃，真係幾適合技術高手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完啦。你覺得邊條新聞最勁呢？即刻 like 加 comment 邊條最癲啊！